喂，hello，喂，Ben Sir，係呢個係我哋協會嘅揾漏水專家，你點稱呼啊？大家好，我叫阿 Roy。OK，咁呢個 case 其實係點樣發生嘅咧？呢個 case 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做咗一半嘅明喉工程，咁個客戶咧就已經做咗個新嘅閘掣，通晒喺外牆咧入晒去。哦，新嘅閘掣喺呢度。係啦，新嘅閘掣我哋做嘅。係。佢舊底咧，你見到呢度咧有個 cut 咗我哋銅喉啦。佢本身咧個明喉就喺度出，個總掣喺度嘅，係啦，都係同一個位置。OK。係啦。咁但係點解做到一半要停咧？係啦，點解？其實佢唔係做到一半要停，佢係已經完成咗住咗一排㗎啦。不過佢發覺佢浴室走廊嗰埲牆咧，攞他不他係着燈嘅，成埲牆通電㗎。OK。係啦，轉頭我哋可以過去睇下。跟住我哋用儀器篤咧，成埲牆去到半個人心口咁高咧，都係接近99.9% 濕度，完全濕到透㗎。咁你點去判定係要換咗呢條喉就冇事咧？好，點解我哋要再由水錶房拉條新嘅喉通翻佢舊喉咧？因為我嘅判斷咧就係上一手或者上兩手嘅人做嘅舊喉咧，佢哋判斷嗰陣就誤判啦。我哋可以望下呢個位置，地下呢度咧，你見到。當佢剛才我哋 cut 個地喉去做明喉嗰陣咧，佢舊嗰啲喉咧依然係有一半係駁通，一半就斬咗嘅。哦，即係冇斬，即係冇斬冇 isolate 曬後舊有嘅系統。冇完全 isolate，直情見光嘅，個客自己都知嘅。佢第一日嚟就問我呢條咩喉。哦，咁即係佢嘅情況就係咧，就算佢換咗條新嘅外牆明喉之後咧，其實佢室內嘅暗喉都行緊水嘅，依然係有水嘅。哦。咁去邊？客戶唔知，阿 Ben Sir 你知唔知咧？如果以你嘅角度去睇，咁佢肯定係去廁所嗰邊啦，係啦，派過去廁所嗰邊啦。冇錯啦。咁就所以，就算佢換咗外牆條明喉，佢依然入邊都係有漏水情況。如果佢舊喉係漏緊水嘅，其實冇解決到，只不過佢做一條新嘅明喉，但係成個新舊系統咧係貫通嘅。哦，貫通咗。貫通嘅。繼續貫通。繼續貫通。係啦。咁你去廁所睇咧？濕透嗰埲牆咧係冇任何龍頭嘅，轉頭我哋可以過去睇下點解嗰度會漏，點解會濕到咁樣樣。但係嗰個工程部啊，或者佢揾咗成10間公司，個個見到明喉都10間嚟 check 過啦。10間佢同我講揾咗10間，跟住揾到我啦。啊，專家即係專家啊！係專咩家？我哋呢啲排到第10個先到我哋啊！嗱，咁呢個咧就係講緊。好濕，甚至乎有少少漏電嗰幅牆嘅背面啦，即係廁所房入邊啦。咁我哋沿住門口出去，係啦。咁咧就係講緊呢幅牆，係嘛？係當初戶主佢攞他不他嗰陣，佢仲係一個 DIY 高手。呢度仲係一個13A 蘇仔嚟嘅本身，佢自己甩咗啲線冚個冚，去解決漏電嗰個問題，冇跳掣嘅，只不過成幅牆有去到呢度成個曲尺位靜電。或者有時揩到啪一聲咁樣嘅。哇！咁都好危險喎，其實。好危險，因為佢嗰個電掣總商唔識調掣咯。如果呢個情況係一個嚴重問題嚟㗎。滲水如果滲到去電掣位，大家要注意嘅。係。係。咁而家我攞一個波機啦，我哋叫做篤一篤埲牆去睇下。好。雖然我哋駁通咗啊，但係只係今日啱啱先駁通啫，都係1-2個鐘頭內嘅事。我哋測一測幅牆。好。剛才大家睇咗入邊啦，呢度冇限喉㗎。係。再篤低少少睇下，都係響。哇！某啲讀數去到度數好犀利啊！係啦，唔係鋼筋嚟㗎，你左右走。但係以我哋 check 翻以前個記錄咧，其實佢個排掣係依幅牆㗎嘛。完全正確。即係佢入邊其實有一對冷熱水舊喉喺度嘅。正確。浴室嗰個龍頭就喺呢度。明白，就係冇淹到啦，或者叫淹得唔乾淨啦。以我嘅推斷係因為我哋接觸其他單位咧。呢個唔係第一次發生嘅，已經有其他單位我哋做過處理過係同樣問題。我哋上次小欖都有咁嘅情況啦。小欖嗰個係嗰個雙連廁所又係同樣問題。OK，咁今次你俾咗咩維修建議個客戶咧？今次我個第一個初步建議咧就好理想咧，我哋就做一個做法，喺個門口呢個位置嘗試去幫佢揾舊嗰條入屋嘅喉。咁就喺呢個位置。而家我哋拉開嗰個木板咧，睇唔睇到咩牆？係啊。
我哋開工嘅第一日咧，係嘗試幫活主以一個最唔勞民傷財嘅方法，由呢邊打到呢邊，打差唔多4寸深，但係失敗咗。失敗嘅。嗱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已經係見到燈喉啦，呢個我相信係門中嘅燈喉啦，亦都見到鋼筋啦。咁我哋要停啦，正確。因為再打落去咧，有機會會影響到樓下嘅總線嚇，因為佢嗰條總電線其實都喺呢個鋼筋下邊。範圍之內。係啦，冇錯啦。係啦。咁所以停咗，我哋就而家就重新換過一條水喉。好，Ben Sir，走廊呢部分，我哋由邊度講起？走廊其實我哋今次換咧，點解會係建議成個走廊換晒咧？係。因為佢其實佢啲舊喉咧同年期做落去嘅，亦都係同一批物料。咁佢其實漏開水嘅時候咧，就算我揾到一度，我真係抄得翻嗰條舊喉出嚟，整翻嗰度漏水嘅駁口咧，其實其他嗰啲咧都係到期嘅。冇錯。咁我哋為咗避免佢嗰個 double handling，即係唔想啲客戶整完又整，整完又整無止境咧，咁我哋其實一般採用嘅方法都係一次過換晒。嗱，好似呢條走廊喉就比較長，真係比較長。最長。咁佢橫跨咗嗰個 lift 大堂啦。橫跨咗嗰個 lift 大堂，去到轉彎位嗰個水標位嗰度。咁我哋而家全程咧就換咗做316L 嘅不鏽鋼喉。冇錯。係啦。咁就有啲師兄都有提及啦，就話銅喉會比較好，因為有銅離子可以殺菌啊嘛。係。咁但係其實不鏽鋼喉亦有不鏽鋼喉優勝嘅地方。喺邊度咧？嗰個抗酸鹼能力好好嘅，同埋我哋呢個接駁方法咧，佢係冇明火、冇殘留物。基本上佢做出嚟嗰個水質可能係會比銅喉更加衞生嘅。冇錯。因為316L 呢個級別咧，基本上係飲用水級嘅。咁就一路換啦。咁呢個就完咗工㗎啦。咁就換到入嚟水標房啦。所以個路徑咧就都幾長。比較長，最長嘅一個單位嚟㗎啦。呢個係啊，喺呢一層嚟講。差唔多算係啦。係啦，算係㗎啦。兜咗一個大 U 型嘅單位。冇錯。咁就因為我哋香港裝修監察協會咧，亦都會提供一啲漏水檢測、樓宇漏水檢測嘅服務。當然唔係我做啦，大家都知我專長係整水喉。咁咧我哋就會委派一啲專家啦，好似阿威啦或者阿奶茶咁樣啦，就去協助大家去做呢個檢測服務嘅。咁如果揾到一個漏水嘅源頭，我哋再提供一個維修建議俾大家。